咁近年嚟咧，Working Holiday 每年嚟澳洲嘅人數每年喺度增加緊喎。咁對於啲本地嘅投資者，如果喺度買人樓房嘅話，如果出租俾啲 Working Holiday 會唔會係一件好事咧？其實出租俾 working holiday 咧都會係一件好事，因為大部分過嚟 working holiday 嘅人咧，其實佢哋本身有呢個決定，佢哋代表佢哋係可能係一個好有想法嘅人。咁佢哋一來啦，佢哋都會有自己嘅 budget。呢一樣嘢咧就後話，因為每一個唔同嘅 working holiday 嚟嘅人咧都會有唔同嘅 budget，但係咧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其實係想揾一個同佢哋工作環境好近嘅地方啦，或者係同佢哋去享受澳洲生活嘅環境好近嘅地方。譬如可能有啲 working holiday 會揀一啲沿海嘅地方，有一啲咧就中意係揀啲城市嘅地方。咁其實都係佢嗰個選擇嚟嘅。咁working holiday 首先佢哋本身嘅 budget 又唔多。佢哋嘅選擇咧，其實都唔算話好多，所以佢哋好多都係人揾樓，絕少係樓揾人嘅。咁如果真係可能旺季嘅時候，有好多人嚟揀呢一個地方嚟住，或者佢哋可能淨係住一兩個禮拜咁樣，即係因為其實都有分長租同短租嘅。有時候可能個屋主即係投資者，佢淨係想短期租出去嘅話，working holiday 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因為佢哋多數都唔會 stay 喺一個地方好耐，咁變相就係等於有唔同嘅 option 去做，所以其實出租俾呢一個 working holiday 咧都係一件好事嚟嘅。